沖茶飲啊！歡迎旭日東升，大哥哥、小朋友，歡迎啊！無驚無險又到咗2點半啦，又到我全交噏多過呼吸嘅時候啦！多謝建明哥啊！建明哥，你幾時過嚟檔口行行啊？我俾包茶你飲下，屌，嗰個杜拜錢仲打得出嚟嘅喂，琴晚咪平敗咗嘅喂，執笠都打唔出㗎啦，點解？多謝文哥，因為東升，有空先係嘛 ？OK， 咁你到時你得閒先過嚟啦嚇，得閒先過嚟啊！嚟幫我點讚，一入到落嚟，歡迎沒有如果。等我平敗咗呢個杜拜2個字先，執笠嗰2個字呢個係打唔出嚟啦，執笠2個字。啲大佬話佢話唔好成日執笠，佢話打執笠唔好睇喎，所以佢叫我平敗嘅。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家長嗰啲命咁硬㗎，係咪先？佢話有啲老闆咧，佢話唔中意聽到執笠2個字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哥哥姐姐們。我冇所謂嘅，我啊，翻咗阿文哥，翻咗廣寧啊，阿文哥，有乜指示？飲茶仔啊！依家飲茶仔啊！歡迎寶貝飲茶仔啦！沖緊茶，歡迎張家姑娘。歡迎潘少哥，大家下午好啦，幫我點讚啊！邊個想申請上麥嘅上麥好嘛？申請上麥嘅上麥一齊好冇？在清遠是嗎？做咩清遠呢？又冇嗌杜拜泉得唔得？呢個名我依家聽起上嚟真係有啲個話，真係嗰啲雞皮都起，冇打呢個字得唔得？有冇管理人員喺度先？有一同我呢個執笠2個字同我平敗佢啊！執笠2個字同我平敗佢，同埋執笠就平敗咗啦。佢因為佢打佢只有佢自己先睇到嘅喺公屏，仲有杜拜2個，真係清遠啊！邊度喺清遠啫？清遠啊都唔收留啦依家，清遠都唔收留，歡迎彩霞，嚟幫我點讚啊！父親節快樂啊！祝大家今日呢一日係父親節啊！發個福袋俾大家，父親節快樂！父親節快樂！有冇去溝女？溝你？冇溝你啊！邊度有溝你啫？歡迎金哥哥你好啊嚇！係啊，左上角有個福袋，大家一齊參與啊！天天快樂！我翻去維集做乜嘢啊？我又唔係維集，唔翻啊，唔去維集啊！佢哋話嗌我去維集，嗰啲床位都唔收，冇床位，所以唔翻先啊！歡迎愛我靠緊啊！嚟幫我點讚嚟，全網分享出去，你話阿全開始準備交噏多過呼吸啦！抽下水。你不是外籍人，唔係外籍人啦，因為東升唔係外籍人啦。我想認外籍人，佢哋唔俾認啊。我開始拍視頻嗰時，呢個個都話有冇去喝下午茶？冇啊，潘少嗱，依家飲緊下午茶咯，自己飲緊下午茶咯。外籍佢話嘛唔收留阿全啊。嗰啲廣寧嗰啲呢？佢話我開始拍視頻嗰陣呢，佢話，佢話佢唔係廣寧嘅，佢話全係惠集嘅佢。上去三院嗰度，佢話執翻2劑翻去煲下，飲咗就冇事啦。佢話搞到我好少拍呢啲視頻啊！又話我唔嗲唔吊，歡迎龍城富啊！阿潘少哥你係咪請我飲下午茶？
如果係請嘅話，你又可以出聲就得啦。啊！我面皮好厚嘅，我講俾你知啊！你請我就去嘅，請我就去嘅。誒喂！多謝旭日東升送嚟嘅小心心，感謝！哦，又賺咗1毫子啊嗱！你哋學嘢啦，學呢個旭日東升。